梁美芬議員。主席，我呢就唔知道陳章明教授呢知唔知其實佢可能自己都係捧住一個政治嘅炸彈嘅。呢個性傾向歧視嘅立法問題呢，我就拗晒頭，唔知點解佢上任咗咁短時間呢，頭先講咗呢，就係話接見咗啲團體之後呢，就係有一個共識就係立法。我諗喺呢一度呢，我一定要記錄在案。我帶住好多個區嘅區議員，佢哋代表好多嘅居民，包括我本人係見過你，係清楚表達好多嘅居民，特別好多嘅家長呢，大家一齊係話呢係反對關於性傾向歧視立法，亦都係話呢嗰個諮詢呢，亦都你哋隨便講話1年之內，我唔知你個基礎喺邊一度嘅。我同埋陳志全仲起碼我哋兩個都係喺嗰個性小眾嗰個諮詢嘅小組做咗2年半閉門會議，裏面呢應該合理講就係大部分其實呢都係比較係支持同運嘅人士啦。我哋反對嘅係少數嘅。裏面開會嘅時候都非常之困難，而最後係一個充滿爭議嘅結論呢，都係呢係冇講係要立法嗰個傾向，係提到一個約章，個約章呢大家亦都係心不甘情不願呢，係有好多不同嘅意見。我本人亦都記錄在案，就係話唔應該由政府帶動嘅。唔係強制性㗎，民間自己可以去推動。而大家如果你話喺一個基本嘅情況呢，就係你用行政嘅方式同埋比較有共識嘅，我係教育嘅方式，包括你啲 API。但係 API 即係話公共廣告呢，譬如好似 RTHK 呢，亦都唔可以單向嘅，淨係講到社會有好多歧視，即係性小眾嘅人士，即係嗰個潛台語好就係咁嘅。我哋係要求話呢，真係個 API 係大家都係公平，亦都提到呢雙方都亦都唔好呢去歧視嗰啲可能係反對性傾向歧視立法嘅一啲朋友，互相真係用一個包容啲嘅態度。咁我本人呢亦都提過，希望係可以開始有啲叫 mediation 即係嗰啲嘅機制出嚟。但係從來呢，大家都知道立法呢，你係可以製造社會個撕裂。你隨便就講話可以要求政府諮詢呢，我哋立法會2次其實都冇通過到，你有乜嘢基礎咁樣講呢？即係我覺得你攬住呢個政治炸彈，你唔好隨便周圍劈嚟劈去嘅，即係好似頭先同事講，你見完呢批你話係行左，見完嗰批你又行右，跟住你又攬翻喺自己嗰度。我好清楚講呢，呢個問題唔係你諗得咁容易，或者你去聽嗰啲 talks 之後你又出嚟。我哋上一屆不滿意周一嶽主席就係佢淨係去啲即係支持同運嗰啲嘅遊行運動，佢就好清楚啦。不過立場清晰到呢，其實佢係唔接受、唔聽我哋反映嘅好多可能出現嘅立法之後逆向歧視嘅問題。喺外國有好多好多嘅案例，我可以成沓俾翻你睇。所以你嗰個一定嗰個所謂去聽，唔係淨係聽佢哋講嗰啲 talks， 更加唔可以隨意講話點樣1年內政府可以係進行諮詢。我就聽過呢個，我哋其實好大嘅迴響㗎。你俾啲時間回應好冇？佢冇得回應㗎啦。我要指出話俾佢聽，你記住咧，呢個政治炸彈，你係自己要研究清楚，你唔好隨便再去會表態。你真係全部人呢嗰個好反感啊！開頭我哋係想聽你係比較中肯嘅一個態度嘅對呢個問題。呢個係阿梁美芬議員嘅意見嚟嘅嚇。下一位啦，劉慧卿議員。2次其實都冇通過到，你有乜嘢基礎咁樣講呢？即係我覺得你攬住呢個政治炸彈，你唔好隨便周圍劈嚟劈去嘅，即係好似頭先同事講，你見完呢批你話係行左，見完嗰批你又行右，跟住你又攬翻喺自己嗰度。我好清楚講呢，呢個問題唔係你諗得咁容易，或者你去聽嗰啲 talks 之後你又出嚟。我哋上一屆不滿意周一嶽主席就係佢淨係去啲即係支持同運嗰啲嘅遊行運動，佢就好清楚啦。不過立場清晰到呢，其實佢係唔接受、唔聽我對關於性傾向歧視立法，亦都係話呢嗰個
諮詢呢，亦都你哋隨便講話1年之內，我唔知你個基礎喺邊一度嘅。我同埋陳志全仲起碼我哋兩個都係喺嗰個性小眾嗰個諮詢嘅小組做咗2年半閉門會議，裡面呢，應該合理講就係大部分其實呢都係比較係支持同運嘅人士啦，我哋反對嘅係少數嘅。裡面開會嘅時候都非常之困難，而最後係一個充滿爭議嘅結論呢，都係呢，即係嗰個潛台語好就係咁嘅。我哋係要求話呢，真係個 API 係大家都係公平，亦都提到呢雙方都亦都唔好呢去歧視嗰啲可能係反對性傾向歧視立法嘅一啲朋友，互相真係用一個包容啲嘅態度。咁我本人呢亦都提過，希望係可以開始有啲叫 mediation 即係嗰啲嘅機制出嚟。但係從來呢，大家都知道立法呢，你係可以製造社會個撕裂。你隨便就講話可以要求政府諮詢呢，我哋立法會係冇講係要立法嗰個傾向，係提到一個約章，個約章呢，大家亦都係心不甘情不願呢，係有好多不同嘅意見。我本人亦都記錄在案，就係話唔應該由政府帶動㗎，唔係強制性㗎，民間自己可以去推動。而大家如果你話喺一個基本嘅情況呢，就係你用行政嘅方式同埋比較有共識嘅，我係教育嘅方式，包括你啲 API。但係 API 即係話公共廣告呢，譬如好似 RTHK 呢，亦都唔可以單向嘅，淨係講到社會有好多歧視，即係性小眾嘅人士。梁美芬議員。主席，我呢就唔知道陳章明教授呢知唔知其實佢可能自己都係捧住一個政治嘅炸彈嘅。呢個性傾向歧視嘅立法問題呢，我就拗晒頭，唔知點解佢上任咗咁短時間呢，頭先講咗呢，就係話接見咗啲團體之後呢，就係有一個共識就係立法。我諗喺呢一度呢，我一定要記錄在案。我帶住好多個區嘅區議員，佢哋代表好多嘅居民，包括我本人係見過你，係清楚表達好多嘅居民，特別好多嘅家長呢，大家一齊係話呢係反。裡面開會嘅時候都非常之困難，而最後係一個充滿爭議嘅結論呢，都係呢，即係嗰個潛台語好就係咁嘅。我哋係要求話呢，真係個 API 係大家都係公平，亦都提到呢雙方都亦都唔好呢去歧視嗰啲可能係反對性傾向歧視立法嘅一啲朋友，互相真係用一個包容啲嘅態度。咁我本人呢亦都提過，希望係可以開始有啲叫 mediation 即係嗰啲嘅機制出嚟。但係從來呢，大家都知道立法呢，你係可以製造社會個撕裂。你隨便就講話可以要求政府諮詢呢，我哋立法會係冇講係要立法嗰個傾向，係提到一個約章，個約章呢，大家亦都係心不甘情不願呢，係有好多不同嘅意見。我本人亦都記錄在案，就係話唔應該由政府帶動㗎，唔係強制性㗎，民間自己可以去推動。而大家如果你話喺一個基本嘅情況呢，就係你用行政嘅方式同埋比較有共識嘅，我係教育嘅方式，包括你啲 API 比較中肯嘅一個態度嘅對呢個問題。呢個係阿梁美芬議員嘅意見嚟嘅嚇。下一位啦，劉慧卿議員。2次其實都冇通過到，你有乜嘢基礎咁樣講呢？即係我覺得你攬住呢個政治炸彈，你唔好隨便周圍劈嚟劈去喎。即係好似頭先同事講，你見完呢批你話係行左，見完嗰批你又行右，跟住你又攬翻喺自己嗰度。我好清楚講咧，呢個問題唔係你諗得咁容易，或者你去聽嗰啲 talks 之後你又出嚟。我哋上一屆不滿意周一嶽主席就係佢淨係去啲即係支持同運嗰啲嘅遊行運動，佢就好清楚啦。不過立場清晰到呢，其實佢係唔接受、唔聽我對關於性傾向歧視立法，亦都係話呢嗰個諮詢呢，亦都你哋隨便講話1年之內，我唔知你個基礎喺邊一度嘅。我
同埋陳志全仲起碼我哋兩個都係喺嗰個性小眾嗰個諮詢嘅小組做咗2年半閉門會議，裡面呢應該合理講就係大部分其實呢都係比較係支持同運嘅人士啦，我哋反對嘅係少數嘅。梁美芬議員。主席，我呢就唔知道陳章明教授呢知唔知其實佢可能自己都係捧住一個政治嘅炸彈嘅。呢個性傾向歧視嘅立法問題呢，我就拗晒頭，唔知點解佢上任咗咁短時間呢，頭先講咗呢，就係話接見咗啲團體之後呢，就係有一個共識就係立法。我諗喺呢一度呢，我一定要記錄在案。我帶住好多個區嘅區議員，佢哋代表好多嘅居民，包括我本人係見過你，係清楚表達好多嘅居民，特別好多嘅家長呢，大家一齊係話呢係反對關於性傾向歧視立法，亦都係話呢嗰個諮詢呢，亦都你哋隨便講話1年之內，我唔知你嘅基礎喺邊一度嘅。我同埋陳志全仲起碼我哋兩個都係喺嗰個性小眾嗰個諮詢嘅小組做咗2年半閉門會議，裡面呢應該合理講就係大部分其實呢都係比較係支持同運嘅人士啦，我哋反對嘅係少數嘅。裡面開會嘅時候都非常之困難，而最後係一個充滿爭議嘅諮詢呢，我哋立法會2次。其實都冇通過到，你有乜嘢基礎咁樣講呢？即係我覺得你諗住呢個政治炸彈，你唔好隨便周圍劈嚟劈去嘅，即係好似頭先同事講，你見完呢批你話係行左，見完嗰批你又行右，跟住你又攬翻喺自己嗰度。我好清楚講呢，呢個問題唔係你諗得咁容易，或者你去聽嗰啲 talks 之後你又出嚟。我哋上一屆不滿意周一嶽主席就係佢淨係去啲即係支持同運嗰啲嘅遊行運動，佢就好清楚啦。不過立場清晰到呢，其實佢係唔接受、唔聽我哋反映嘅好多可能出現嘅立法之後逆向歧視嘅問題。喺外國有好多好多嘅案例，我可以成沓俾翻你睇，所以你嗰個一定嗰個所謂去聽，唔係淨係聽佢哋講嗰啲 talks， 更加唔可以隨意講話點樣1年內政府可以係進行諮詢。我就聽過呢個，我哋其實好大嘅迴響㗎。你俾啲時間回應好冇？佢冇得回應㗎啦。我要指出話俾佢聽，你記住咧，呢個政治炸彈，你係自己要研究清楚，你唔好隨便再去會表態。你真係全部人咧嗰個好反感啊！開頭我哋係想聽你係結論咧，都係咧係冇講係要立法嗰個傾向，係提到一個約章，個約章咧大家亦都係心不甘情不願咧，係有好多不同嘅意見。我本人亦都記錄在案，就係話唔應該由政府帶動㗎，唔係強制性㗎，民間自己可以去推動。而大家如果你話喺一個基本嘅情況呢，就係你用行政嘅方式同埋比較有共識嘅，我係教育嘅方式，包括你啲 API。但係 API 即係話公共廣告呢，譬如好似 RTHK 呢，亦都唔可以單向嘅，淨係講到社會有好多歧視，即係性小眾嘅人士，即係嗰個潛台語好就係咁嘅。我哋係要求話呢，真係個 API 係大家都係公平，亦都提到呢雙方都亦都唔好咧去歧視嗰啲可能係反對性傾向歧視立法嘅一啲朋友，互相真係用一個包容啲嘅態度。咁我本人咧亦都提過，希望係可以開始有啲叫 mediation 即係嗰啲嘅機制出嚟。但係從來呢，大家都知道立法呢，你係可以製造社會個撕裂，你隨便就講話可以要求政府